我哋而家嚟到葡萄牙，哇，好靚咩？浸一盆花生醬，呢個喺度好似嘆緊呢個溫泉咁樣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團長，終於多謝你又嚟探我啦！嚟啦，終於嚟啦！富國島，我終於嚟啦！自從富國島呢幾年咧，好似變咗好熱門嘅旅遊地之後咧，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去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啲海島度假嘅地方咧，你一係同朋友去，一係同屋企人去。咁今次 KK 哋邀請咗我去感受下富國島有咩玩，重點係可以俾我帶到一位小助手。咁都唔使講噶啦，大家知道佢係邊個噶啦。因為我啱啱先喺馬來西亞度帶完團翻嚟，哇！見到我啲團友嗰啲媽媽照顧住阿女女，我心入邊不禁有種羨慕。所以今次係時候都要揾人照顧下我啦。今次我哋搭嘅係太陽富國航空。第一次坐呢一個航空公司，座位都幾新淨嘅，仲有埋飛機餐添。不過有樣嘢真係好震撼我，唔知係咪咁啱呢個航班有一個超多人嘅包團，成架機嘅人好似喺你耳邊傾偈咁大聲㗎。好彩香港飛富國島3個鐘左右就到啦，落機仲見到咁靚嘅風景添。牌嗰個啊，牌嗰個就係啦。Yeah, thank you. Thank you. 賣菜嘅，賣菜嘅。上次我哋都帶我哋買菜，真係好笑啊！真係冇。哇，好靚喎！佢呢個係洛神花茶，歡迎飲品。喂，我哋要抹手先，抹手先。你哋咩扮晒嘢？嚟富國島真係點都要 book resort 住下噶，因為佢絕對會係你美好回憶嘅一大部分。哇！我同你都好似第一次住呢啲喎，係嘛？第一時間就諗起邊度運動。Thank you。個咩嚟㗎？樹嗰啲花啊，人哋裝飾嚟㗎。你以為有個蚊啊？你咁醒嘅？做咩咁開心啊？我阿媽咁開心唔係因為見到個泳池啊，係因為見到朝早可以做運動嘅地方。喺呢度順便介紹下佢係酒店嘅 host Helen 啊，喺入住期間真係非常之照顧我哋，所以想喺度講聲 Thank you Helen for taking good care of us。希望佢有睇啦。好啦，簡單 room tour 一下啦。一入到嚟，哇就係呢一個大床，跟住有個美女美女咧，聽日就可以喺呢一度做你嘅運動啦。我見到佢呢一個嘅類似浴袍咧，都好有 feel 啊！哎呀，呢個我中意啊，就可以每日都戴住呢頂帽就出街啦。哎呀，睇埋一個洗手間，頭先我都未睇清楚啊，2個洗手盆，哇，呢一度好靚，大家欣賞下佢嗰個沖涼房咧，嗰個係用呢個木枝咁樣隔住嘅。好啦，睇埋呢一個戶外沖涼位，出去，哎呀！就係呢一個浴缸嘅位置啦。哇！朝頭早喺度一下，跟住咧呢度沖個咖啡，思考人生。而家睇唔到，但係咧出邊咧就係大海啦。哇！我真係第一次住呢一啲咁樣嘅villa。咁啊，扮下嘢嘅啫，扮俾個鏡頭。早餐時間幾正喎，呢度有一間房仔，應該係啲嘢食咧，想去喺凍嘅環境啊。即場整豬肉卷呢，煮麵嘅 corner， 今日係越南嘅雞絲河粉啊，越南式嘅班戟。一齊睇下呢個咁尊貴嘅房係食啲咩嘅咧？哇！呢度嘅冷氣係我感受過最強勁嘅冷氣啊！呢度都有啲越南特色呢啲米芝卷啊！哇！我好中意呢度嘅冷氣。我哋嘅房可能因為佢嗰個樓底比較高，間房都相對上比較大，所以呢個冷氣冇呢度咁強勁。我媽話啱啱好。
好正啊，好正啊！哇，呢個咖啡都好正啊！哇，今朝舒服過琴晚啊！琴晚好熱啊！出發去景點啦！今次所有去景點嘅交通都係用咗 KKday 嘅包車服務，佢哋嘅車由4人位去到45座位都有㗎。哇！嚟到啦！成日睇大家嚟富國島啊嚇，就係見到呢啲畫面啊！今次咧，終於到我嚟啦，好搞笑啊！我覺得呢一度今日咧，其實我哋就由我哋住嘅北島咁啊落咗去南島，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海島風情一下，係呢一個啊新 World 啊新 Group 新集團㗎啦，啊叫做呢個太陽世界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去搭呢個全世界最長嘅跨海纜車啊！新 group 咧係好中意搞呢味嘢㗎。之前去演講嘅時候咧，我諗好似嗰個都係最長嘅，嗰個最長咩咧？最長嘅纜車呢度咧，最長嘅跨海纜車咁啊，景色咧應該都好唔同下嘅。全世界最長嘅跨海纜車啊！Go go go！好似大嘅，一個塞車咁樣。你知唔知啦？全長幾長啊？全長8公里啊！哇，8公里好遠㗎喎！20分鐘咯，坐20分鐘咯。平時我去嗰啲歐洲啲意大利嗰啲屋啊，就係咁樣㗎啦。係啊，你想象一下啦，俾啲想像力。笑咩啊？我阿媽幫我影下嘅時候喺度笑啊！我問佢笑咩，原來佢笑我啊！佢話人哋隔離嘅靚女啊擺 pose， 我又跟住擺 pose， 未見過我咁樣喎。第一次見到啦，就好笑啦！我係真係忙啊嘛，人哋啲靚女就係咁樣嘛，人哋雪朵花喺度，望下地，望下天，望下海。開日燒嘅心靈就係咁樣俾我阿媽傷害咗啦。落咗纜車之後就會去到太陽世界自然公園，呢一個公園佢係分陸上同埋水上嘅部分嘅。今次我哋就冇玩水啦，淨係我入去兜咗個轉啫。但係如果大家有印象，我阿媽上次去韓國，佢係超中意玩碰碰車㗎。咁我哋係玩咗幾次，同埋我自己仲玩咗一啲遊樂設施啦。勝在咧就真係完全唔使排隊咁滯啊！但係個重點真係超級熱，好似曬住你個頭殼頂咁啊！喺呢一度同我上次去演講嗰個巴拿山太陽世界一樣，都係有得食 buffet嘅。不過大家要有心理準備，喺 lunch 時段好似爭嘢食咁嘅。食蚊蚊時間，如果大家咧都有上過巴拿山咧，咁啊對呢一個環境就好熟悉㗎啦。因為同樣咧就係我哋會喺呢一度食一個自助餐。咁啊自助餐咧啲嘢食就正常咁樣啦，填得飽一個肚。咁但係就你話係咪好似酒店自助餐咁咧？就唔係㗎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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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以下落嚟係我配樂嚇，咁多韓國嘢嘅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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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哇！如果大家帶爸爸媽媽嚟咧，記得要做定啲預防措施啊嚇！同佢講，有機會咧落山嘅纜車係咁多人㗎。哇！啲浪真係好靚，佢特登慢慢開啊呢度嚟。哇！佢呢度原來辦緊羅馬嗰個鬥獸場啊！搭翻纜車翻嚟啦，我哋嚟到咧將要去一個叫咩啊？日落小鎮啊！但係咧，我同你先嚟呢個位打個卡先，因為打個卡咧真係咩啊？嗰個打卡。你中意橙色啊？呢個位真係影落啊，真係好似帶咗你去歐洲咁，好似真係好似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墨爾本啊，唔係，我哋而家嚟到葡萄牙呢個葡萄牙咁啊，就係咁樣噶啦。係咩？我真係咁樣啊！嗱呢個位嗱，我帶你1秒啊，轉個身啊，呢度1秒嚟呢度嚟到羅馬。哎呀好啊佢嚟1、2、1、2、3，望住鏡頭啊，1、2、3。你中意影呢啲啊？係啊。
歐洲真係成條街都係呢啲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不過佢呢個特別靚嘅，佢呢個女仔好靚嘅。估唔到你阿媽中意影啲咩真係。哇！咁多熱量出嚟咯嘅。係喎。葡萄牙 fusion 越南按摩。哇！佢呢度有呢啲車啦，真係好似喺歐洲啊！哎呀，即刻越南咗。雖然呢一度咧係打造出嚟嘅歐洲小鎮啦，但係佢勝在真係地方大。由你一開始咧都係覺得假假地喎，但係你一路行，佢都仲係好努力咁樣營造呢一個歐洲感覺。直到去你見到啲後巷位啊，一啲山路位啊，睇下，你真係會覺得自己好似去咗歐洲咁㗎。而你過對面海望翻過嚟咧，哇！呢一個景觀真係一絕㗎，而且喺黃昏嘅時候呢，仲有呢一啲水上嘅表演啦。咁啊，睇完表演之後呢，我哋又係食 buffet 嘅時間啦。呢邊望過去，嗰個沿海山城嘅感覺呢，有啲似呢個克羅地亞，有啲似咯，即係嗰個 feel 咯。歐洲係有歐洲嘅歷史感喺呢度嘅。望下呢啲嘢都幾新奇嘅。阿帕茲。夜晚我哋去食都係 Sunwell 旗下嘅自助餐，佢哋真係好中意拎世界之最嘅。呢一度就係世界最大嘅海灘啤酒館，喺度睇日落可以話係100分。你會見到個天不斷轉顏色，你真係眨眼眨多2秒咧就 miss 咗隻色噶啦。不過又係心理準備嘅時候啦，佢嘅 buffet 位係多人到我完全係唔想逼入去啊！咁啊，淨係排隊拎咗碗粉就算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入夜嘅重頭戲係值得逼㗎。冇錯，就係夜晚呢一個煙花 show 啦。哇！佢嗰啲煙花真係放到好似唔使錢咁啊！雖然佢現場音樂咧都幾激昂下㗎，但係其實我望住呢一個畫面，我心入邊係呢一首歌。A moment like this, some people wait a lifetime。我真係好想播呢個音樂，但係會犯咗版權，咁所以大家真係加多啲想像力，幻想一下啦。再夜啲，我哋仲睇埋另一個 show，Kiss of the Sea， 又嚟世界之最啦！世界最大嘅海上水幕劇場演出。咁但係如果2揀1嘅話呢，咁我就真係中意頭先嗰個海洋交響曲多啲嘅。可能真係等到夜啦，開始攰啦。咁點知當我真係好瞌眼瞓嘅時候呢，佢最後居然嚟一個近到好似喺我頭頂咁樣放嘅煙花。哇！呢一個又真係好正喎！記錄佢喺度，越南度睇人，越南劈柴啊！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其實而家已經唔早啦，但係今朝咧，哇，真係經歷呢一個嘅狂風暴雨啊！咁啊，所以咧，本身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係有一個出海釣魚，嗰個雨水真係唔 OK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翻酒店啦。之後就睇下酒店附近有啲乜嘢食海鮮嘅餐廳，咁啊彌補翻我今日出唔到海食海鮮嘅心情。嚟到呢一間係我哋酒店附近大概7-8分鐘路程嘅啫。咁咧我就見到佢咁樣啊，都幾特色啊嘛。佢係呢種架高咗好似船屋咁樣嘅感覺嘅一間餐廳。好啊，開餐嗌個椰青2萬幾蚊啊，即係港紙6蚊雞左右啫。啊，你見到咧，我媽嗌嘢食咧係收唔到手嘅啊。咁你見到我眼前咧嗌咗一個豆腐啦，一個菜啦，呢個只係我哋嘅小食部分啫。唉，我而家都唔敢想像。唉，嚟料啦！嗌咗個魚嘅邊爐啦。好，我哋感受下呢一個2人海鮮大餐。大條蒸魚。呢一餐雖然我哋真係嗌多咗，食到非常之飽，但係真係我成個旅程食得最好味嘅一餐嚟㗎。
因為佢真係一個地道嘅海鮮餐廳，而且仲要喺呢一個咁靚嘅環境嗰度食。雖然係嗌得多咗，但係每一個都可以話缺一不可嘅。食完之後呢，我仲學下當地人，佢哋好中意呢，就係喺呢一個地方嗰度瞓晏覺。冇錯，食飽之後瞓晏覺，但係真係瞓咗落去呢，係有少少唔願起身嘅。係啊，人哋真係午休時間係咁樣喺度休息㗎。哇，真係好舒服喎！邊個？鏡頭一轉，我去咗玩人人嚟富國島都必玩嘅泥漿浴。首先佢會俾一個暖水池你浸下先嘅，然後佢哋就會放一盤新嘅泥漿浴，一班朋友就浸一盤嘅。等我現場分享一下，到底浸泥漿浴係一個點樣嘅體驗啦。好搞笑啊！我覺得佢唔似泥漿浴啊，我覺得好似浸緊花生醬喎。所以我形容下呢個狀態啊，佢咧係有少少壓力力嘅，浸落去咧香香地咁樣，香香地咁樣。雖然我而家着緊呢個保守派嘅泳衣啊，但係我都會將我每一寸肌膚都感受到呢一個花生醬嘅美顏嘅功效。最後咧，我做一個局部嘅測試，淨係捽呢一塊面，呢一邊面唔捽，睇下聽朝會唔會呢邊滑啲啊？你摸下我邊一邊面？呢邊咧？哇！呢邊滑。哎呀，真係我真係搽咗呢邊面，冇搽呢邊面咯，係咪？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大家見我今日一身呢一個咁調皮嘅造型，就知道我要去一個好調皮嘅地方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前兩日咧就係去咗南島玩嗰個太陽世界嘅主題樂園啦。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北島，同樣咧都係有好多遊樂設施嘅，但係最令我期待嘅就係呢一個野生動物園。聽講今日咧，我哋食晏晝嘅地方咧，係會同長頸鹿一齊，唔係同長頸鹿一齊食，係會見到長頸鹿嘅。我發現富國島嘅景點咧，好似永遠都唔驚冇人咁噶。你睇下而家一朝早咧，已經咁多人排隊啊！頭先咧，我已經幫大家做咗格價員啦。咁我睇到呢一度買嘅門票咧，同喺 KKday 上面訂嘅門票咧，嗰個價錢咧，其實係轉咗匯率都係差唔多啊。咁啊，大家就唔使嚟到呢度有心急要買飛，咁但係咧排隊都係要排隊嘅啊！ 수컷 사슴은 생후 2년 차에 첫 뿌리 자라며 이후 매년 한 번씩 새 뿔로 교체됩니다. 世界上大約有60種鹿，鹿的共同特徵是，雄鹿約在2歲時長出第一對角，然後每年都換一次新角。進入危險動物區啦！ 세계에서 두 번째로 큰 哇！佢呢啲真係猛獸啲嘢喎，同動物園嗰啲唔同喎。哇！真係猛獸嘅感覺。哇！好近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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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呢個好近啊！真係好近啊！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我心諗服服地喎，明明話係野生動物園嚟噶嘛，點解入到嚟成個動物園咁啊？即係你明白啊？野生動物園同動物園係唔同啊，因為動物園就係你喺一個比較細嘅環境 trap 住咗啲動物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度嘅動物園嘅動物都算係生猛啲噶啦。但係原來咧係睇完動物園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坐喺呢個嘅巴士，咁咧就係可以真係入去一個好大嘅園區去睇野生動物啊！哇！呢度黑熊啊！呢度啊，點解佢一路跟住嘅？跟住司機嘅？哎呦！哎呦！呢個先搞笑啊！呢個喺度好似嘆緊呢個溫泉咁樣啊！有冇看到？那個在手裡，有冇看到？那個泡澡，你看。哇！好多犀牛啊！嗰度你唔好以為石頭嚟，全部都係犀牛嚟㗎。犀牛，白色的犀牛，冇夠講啊，冇所謂點樣啊？好近啊！好近啊！你睇呢度好近啊！但係你嗰個隔住咗啊嘛。過嚟啲，少少反光，啱啊！哇！呢個好近啊！身高約1.8米。
啊！大家咧，如果係有睇過野生動物園咧，真係翻唔到轉頭。你行動物園咧，係會有一種覺得佢哋好似失去咗本性咁嘅感覺。但係咧，嚟到呢一個野生動物園咧，佢哋嗰個範圍真係好大。頭先佢哋話係有400幾隻動物喺入面啊！野生呢部分，我覺得都好值得睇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長頸鹿隔離嘅餐廳度食飯啦。大家見到我身後嘅環境咧，完全同咗啦，係咪？我哋又嚟到呢一個咧，人造味係好強嘅歐洲啦啊！但係頭先咧，佢真係沿路咁樣一路行入嚟，我覺得佢真係即係打卡嚟講咧，都算係整得幾好啊！真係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入去呢一個咧，都係一個遊樂場嚟嘅，大型嘅遊樂設施。入邊咧有一個美人魚 show， 入去睇下咩龍喵啦。我唔係騙大家，我係擘唔大隻眼啊！嚟到呢一度叫做珍珠奇幻樂園，有人叫佢做越南迪士尼，我就覺得佢有 mix 少少環球影城嘅 feel 啦。咁佢地方係好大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停留嘅時間唔長，而且咧真係太熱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直接去水族館啦。嗱，呢個位大家留意，影出嚟嘅嘢咧都好靚，不過咧大家咧都要知道呢一個美麗背後嘅現實，大家睇下嚇。魚好靚，但係人真係好多。重點咧就係當日咧，我哋本身就係想嚟睇美人魚 show 嘅，咁但係嚟到嘅時候就啱啱 miss 咗一場啦，咁啊淨係見到佢哋 say goodbye。我發現男士嘅美人魚睇落都你明啦。坐喺度等下一場，睇咗近1個鐘嘅娛樂無窮之後，突然間啲水由藍色變咗綠色。以為係啲咩效果啦，原來咧係出現咗問題啊！咁所以個 show 咧就話取消咗啦。咁但係佢哋都好好嘅，喺咁綠嘅水都仲出嚟同我哋講拜拜。雖然係真係有少少失望嘅，咁但係講真，娛樂無窮都幾好睇噶，幾震撼噶。望住啲魚咧，唔知點解會同一個方向咁游嚟游去，係咁兜圈。所以就平復下心情之後咧，就走人啦。取消，等咗2個鐘取消。好啦，同呢一個大海龜影張相啦。無奈嘅日子，每次翻嚟都覺得呢個屋企真係好舒服嘅。又執到靚靚啦！哎呀！真舒服呀！呢個時候游水最正。游水之前，我仲喺酒店做咗個 SPA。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度咁多花草樹木嘅環境啊！如果唔係拍嘢，我一定有一日係全日都會留喺 resort 度 hea 啊！咁雖然呢一度咧係有少少遠離市中心，咁但係同時亦都係遠離煩囂啊！連佢做 SPA 嘅地方都係喺咁大自然嘅環境度做啊！咁啊做完 SPA，居然最後一日先發現呢一個 resort 係有一個好靚嘅海邊酒吧，喺呢個位睇日落，真係好難忘啊！個仔就嚟要走啦，不過咧大家陪我一齊去睇下呢一度嗰個健身室係咩樣啊，因為我見到咧都幾特別嘅。每日咧就係坐住嗰個叫咩 buggy 啊，嗰個高爾夫球車咧就咁樣喺度遊走喺呢一個嘅呢個森林入面。係啊，呢個環境好多時候旅行嘅放鬆咧，其實係要俾自己多啲接近大自然嘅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無論你揀邊度住，你會覺得真係要揀一個舒服環境嘅酒店去住。佢個磚房係細細嘅，不過呢就係成個木嘅透明屋咁。我見到呢邊一邊，你完全係好似喺個森林嗰度做 gym 咁啊，係嘛？因為今次呢，我係同我媽一齊嚟啊嘛。如果我以往係俾咗我自己呢，我就會忍唔住，哎呀，可唔可以去拍下夜市啊？即係會成日都走咗出去。但係同我媽一齊呢，我真係可以好好咁樣休息一下。簡單嘅設施啦，
都有啲瑜伽席啊，俾你舉下鐵啊，做下瑜伽啊。Detox water 同埋 apple 俾大家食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嚟到呢一度啦。今次短短地富國島嘅4日3夜，其實係5日4夜。不過中間有一日取消咗。如果對今次嘅行程有興趣呢，所有 link 呢我都放咗 info box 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就下條片再見。